開始留意呢個夢同醒之間嘅寧靜空間。你嘅呼吸平穩而平靜，正如你嘅 Merit Ring 記錄嘅生理數據咁。當世界壓到你唞唔過氣，返嚟呢度，專注你嘅呼吸，吸氣、呼氣，用 Merit App 幫助你平靜落嚟。你嘅每一份善意都可以播下一粒種子，睇住佢點樣喺其他人嘅心入面發芽，而你嘅 Merit 社群亦會為你打氣。踏入大自然嘅節奏，感受佢點樣穩住你。Merit App 反映呢份平靜，你身體嘅寧靜由內而外流露出嚟。笑聲唔需要翻譯，佢喺你嘅脈搏入面翩翩起舞。等 Merit App 記住呢種感覺，成為黑暗日子嘅明燈。睇下你嘅光芒點樣傳開，觸動你可能從未見過嘅人心。呢個就係善嘅散播。你嘅善意下一步會帶你去邊？ Do Merit inspires change。